Hello，大家好，我係帶你去歐視環球嘅 Jenny Tong。哇，非常之大嘅好消息啊！香港將會有好多外資湧入嚟啊，越嚟越安全，亦都越嚟越繁榮同埋國際化。點解呢？嗱，就係因為咧，黎智英呢單案咧，今日講咗啦，哇，幾多個億身家都好啦，哪怕你啊，哇，用咩幾多有啊，其實嗰啲我啲公司啊，公司下面有持有啲公司啊咁。你唔好理，總之你一係唔好掂，一掂到國安法咧，佢就係咁將你所有名下本來你以為唔係屬於你嘅錢咧，都列埋入去支持你做呢個範圍。支持咩範圍啊？梗係危害國家呢一個罪行嘅範圍啦。嗱，我講得好清楚，即係話咧，你名下嘅錢本來咧就係同公司或者關聯公司等等咧係分開嘅。本來因為每一間公司咧都係一個獨立嘅法人 legal entity。嗱，我講得好清楚啦，係咪？但係只要你觸犯咗國安法咧，又唔係咁玩噶咯。嗰間公司嘅戶口本來就唔係你個名，唔係黎智英嗰3個字噶嘛。但係咧，佢就會話你呢間公司賺翻嚟嘅錢就係支持你 enable 你 support 你做呢件事去破壞國家嘅安全。嗱，咁所以咧，哇！我成日都話政府做嘢就梗係有佢嘅道理啦。如果你唔明白係邊個嘅問題啊，嗱，你再講多次係邊個，梗係你嘅問題啦，讀多啲書啦。咁如果你真係唔明咧，咁冇辦法啦。咁唯一一個選擇咧，就係唔明都接受。OK， 好多嘢你未必明白，你就係要接受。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同大家講嘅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消息，因為啲咁聰明嘅外資，as big as 阿黎先生呢啲咁多個唔知幾多個億嘅財團嘅機構啊，喺海外好啊，國內好啊，台灣好，邊度都好啦。其實佢哋就會見到咧，哇！香港唔講得笑嘅噃，真係只要你做咗某啲嘢，佢認為會危害到呢個國安咧，佢就將你打到你殘晒，保證你冇得翻身。基本上，阿黎生名下嘅錢幾多個億、幾多個千萬啊，唔好理佢係私人名或者公司名啊，或者公司持有咩都好啦，都喐唔到噶啦，而家嚇。咁你話嚇，咁唔係應該好驚咩？哇！我哋星斗市民嗰啲錢，哇，分分鐘其實我哋都有咁樣嘅錢啊，分啲喺自己嘅戶口，有一啲喺公司嘅戶口。喂，好多 SME 噶嘛，香港係咪？包括我自己呢間咁嘅蚊型公司仔咁，都有公司戶口嘅錢啊。咁 suppose 都係同我個人嘅錢分開，所以先有一樣嘢叫做有限公司啊嘛。即係我間有限公司做咗啲乜嘢，如果佢真係要賠償嘅話咧，係佢即係我呢間公司賠出去嘅啫嚇，佢名下沒有嘅嘢咧就唔會燒到嚟我個人身上噶嘛。嗱，原本係咁嘅，咁而家都係喎，咁但係重點咧就係你唔好做咗一啲危害啊即係咁重要嘅事情嘅嘢啦嚇。咁你話喂，咁我唔做咪得咯嚇？就算我有好似阿黎生咁有幾多10間公司，幾多10個銀行戶口嚇，咁其實我會正常咁運作啊，我又唔講政治，又唔做政治啊，又或者我甚至乎總之政府講乜，我行出嚟就第一個支持佢噶啦咁樣樣。嗱，其實啲外資都會咁諗噶嘛。咁其實係咪佢哋就會將啲錢係咁湧入嚟，你就會見到個市場越嚟越好咧，越嚟越國際化咧？我唔係講緊嗰啲新朋友喎，卡薩斯坦啊，呢啲中亞嗰啲啊，嗱，我唔係話佢唔好喎，即係如果講財力同美國梗係有個距離啦嚇，咁你又可以話，咁呢啲新朋友先有價值啊嘛，佢未有爆出嚟，即係遲啲可能會爆唔知幾多千個億出嚟啦咁。有可能嘅，唔係話冇可能，不過唔知遲到幾時啫嚇。咁啊，仲有好多喎，
嗱，呢啲好朋友喺無論喺拉丁美洲啊，或者喺非洲啊，或者喺東南亞咧，仲有好多新朋友啦嚇，湧緊嚟嘅都唔定嚇，佢哋嘅錢都係錢嚟嘅啫嚇，甚至乎中東嘅錢啦，唔係個個都係嗰啲咁樣嘅騙子啊或者嗰啲咁嘅叫做 imposter 咁啊嚇，咁啊有啲都係真嘅，我諗下，咁即係要有時候講下彩數啦嚇，係嘛？即係咁跟住你就會話咁其實即係會定唔會啦？我自己相信咧，只要咧嗰啲大企咧，佢哋係好肯定自己啲錢安全噶啦，因為佢絕對啊，同埋佢啲員工啦嚇，或者高管啦，無論點咧，都唔會掂到呢條紅線嘅。所以幾多百個億投入嚟啦嚇就算集中喺一個戶口都好啦，唔好話分開10個啦，或者70個啦嚇，佢都唔驚嘅嚇。咁啊，梗係有啲咁樣嘅人會咁樣諗啦嚇。咁啊至於你話其他嗰啲新朋友咧，有冇咁多錢咧？佢哋都未有嘅嚇，咁啊可能遲啲好快一同香港做生意，一同香港合作咧，啲錢就湧嚟噶啦，都唔定嚇。咁啊當然大家嘅考量唔同啦。你橫掂都冇錢噶啦，我真係刮痧啊，攞2蚊嚟刮痧都冇錢嘅，咁啊梗係唔驚啦。咁最怕你有錢啫，係咪？咁你講到呢度，點解我仲係 support 話一定會好咧嚇？我覺得咧，嗰啲大企咧，或者喺呢啲國際嘅企業咧，就會見到香港呢個咁即係點講啊？咁實淨嘅政府啊，唔係好似哇咩啲權貴嗰啲，你又唔敢打壓佢啊，咁仲會安全咪越嚟越多嘢搞，咪越嚟越唔安全咁。而家就唔會噶啦嚇。咁但係咁關你咩事咧？啊 Jenny 你哋嘅 service 啊，咁啊其實咧就講翻轉頭就係話。最怕咧就係升斗市民啊，唔係好似啲哇，你話即係蘋果啊，或者你話 Prada 嗰啲，橫掂都唔知幾多千個億都唔驚啦，有咁多律師幫佢哋搞係嘛？咁呢啲法律嘅嘢等佢哋法務部搞咪得咯咁。但係如果你係升斗市民咧，你嗰啲錢啊，全部咧都係集中喺一個 jurisdiction 啊，因為咧呢下嘢咧就麻煩啦。點解咧？嗰啲咁嘅大企就唔會淨係喺香港有業務啦，梗係全球都有啦，係咪？啲錢唔會淨係集中喺香港啊嘛。問題咧就係如果我哋啲升斗市民啊，嗱，你話少又唔少啦，香港過千萬 millionaires 非常之多啦，係咪？我記得如果計埋物業咧，每5個人啊，即係好容易就每5個人有一個咧就係millionaires 啦嚇，即係100萬呢個富翁嚇美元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唔計物業咧，應該我冇記錯就係15個人入邊有一個咧都係 millionaires 嚟㗎嚇。咁即係個比例咧應該都係全球唔係第一就第2㗎啦嚇。咁咁多有錢人啊，咁政府而家就係積極咁去發展香港，話你大佬即係北都嗰度都要唔知捧幾多百個億過去啦，咁梗係要諗下辦法，邊度揾啲錢翻嚟啊？係嘛？咁如果你做咗壞事啊，咁懲戒你又好應該嘅噃，攞咗你翻嚟，攞咗你啲錢，嗱個人就擺落去監獄度，又壓住個位，又要養你，咁而家都好多時又諗啲新嘅辦法啦，係嘛？可能即係唔好執爆個監倉啦，咁呢啲都係政府或者稅民嘅錢嚟噶嘛，我哋有份交稅噶嘛嚇，咁所以咧佢就話不如攞晒你啲錢翻嚟先啦，咁跟住咧就凍結咗，即係我唔知之後去邊啊，咁總之就凍咗先啦嚇。咁然之後咧，我哋升斗市民咧，其實就冇得喐嘅，根本就，除非係咩？除非你有幾個唔同嘅alternative citizenship 或者 residency， 即係話咧，你中意隨時可以喺歐洲住，中意隨時可以喺美洲住，中意隨時可以喺澳洲住，啲錢咧，頭先我講嘅地方你全部都有嘅。嗱，我唔係講緊話多定少，你話1000幾百萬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大把人有喺香港。咁但係你如果唔知點解，譬如話大選啊，而家中國駐美啊呢一個謝鋒啊嘅大使都問翻美國政府，點解中國嘅大選會可以危害美國嘅國家安全咧？所以咧呢樣嘢咧，哇！你真係估佢唔到噶嚇，唔同嘅時候咧，可能有唔同嘅原因咧，都會觸犯咧呢一個國安呢個問題。但係你啲錢咧，只要喺你個名下，甚至乎同你有關嘅公司名下咧，嗱信託咧佢又冇講啦，我諗信託咧就包住你唔使驚啦嚇。但係最好咧信託咧你都喺海外啦，即係香港以外，因為唔同嘅 jurisdiction 咧，暫時咧佢就伸唔到隻手出去。譬如嗱，我相信咧阿黎生，我唔知佢喺海外仲有幾多，譬如喺英國啦、美國啦、日本啦、巴黎啦，仲有好多地方都仲有好多個億都唔定，但係你好難 imagine 香港政府會喺網上面撳一個掣會見到啦，或者唔知點解佢揾到都好啦，係咪咁容易打個電話？喂 Donald Trump 唔係叫佢 Trump 啦，喂 Donald 啊，
我哋呢一個咧，阿黎生佢咁樣咁樣咁樣喎，你嗰度聽聞有100個億喎，可唔可以攞翻嚟俾我啊？咁你咪試下咯。咁但係如果你啲錢喺香港以外，即係你唔一定話要去到啲大企，好似頭先講嘅 Prada 啊，或者蘋果啊咁樣，你先至為之即係叫做有幾百個億嗰啲先有錢㗎嘛，有千幾百萬即係香港即係周街都有啊呢啲人。只要你願意去將啲錢係投放落去你自己嘅身份上面，呢一個身份設計就係我哋傲視環球嘅 specialty 啦。咁我成日都講噶啦，早3年好過遲1日啊，因為咧呢啲買少見少嘅 program 同埋越嚟越貴嘅 program 咧。真係咧，真係點講啊？同仲要面對而家呢個咁嚴峻嘅社會啊，同埋一個政治或者各方面都咁動盪嘅年代咧，呢啲 program 咧只會咧係無價寶啊，越嚟越貴，越嚟越難咁解㗎啦嚇。咁你話咁有乜問題啊？咁問題就係頭先提到呢一點啦嚇。咁如果你啲錢，譬如話喺即係你首先要喺嗰邊有銀行戶口，或者通過一啲專業嘅人士啊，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咁啦，幫你做一個全面嘅全球嘅財富啦，同埋你嘅身份嘅一個規劃啦，咁你就可以咧用譬如最低嘅成本咧去攞到最大嘅保障。點解啊？因為咧，你做一個譬如投資移民咁先算啦，嗰啲錢第一就已經出咗去啦。譬如咩啊，買房地產啊，買基金啊，你已經係去咗另一個由香港去咗另一個 jurisdiction 啦，咁就已經唔係香港管轄嘅範圍之內啦。就頭先我講啦，係咪你打個電話去？喂，Donald啊，喂，你叫啊邊個邊個？我知道佢個戶口啊喺邊間銀行啊，有唔知幾百個億喎，你可唔可以轉翻過嚟啊？咁唔會噶嘛，係嘛？咁即係呢個咧就仲要當然睇你即係第一唔係咁容易睇到啦，第二就係話睇到又點啫嚇？佢會攞翻嚟俾你咩？係咪？咁你又會諗喎，咁美國都有機會制裁某啲人嘅噃嚇，咁亦都同呢個中國嘅關係啊，哇時好即係一時又糖黐豆，一時又水溝油，咁點算啊？咁你唔好理。咁當你去做到一啲你嘅身份同埋財務，甚至乎係 generational 啊，即係世代傳承嘅方案嘅時候咧，絕對咧就能夠將你啲財富咧係通過高端嘅金融方案啦，一層一層咁合法地咧幫你去處理啦嚇，叫做係即係唔單止係可以幫你保本啊，仲可以幫你延續啦。代代相傳嘅，咁啊呢啲係咪好似我講得咁簡單啊？咁啊真係喺個即係電話度啊，或者三言兩語可以真係 send 個短信嚟啊！我成日都講喂，你有啲咩？你哋有 DM 我哋傲視環球 IG 啊，或者喺傲視環球嘅嗰個我哋嗰個 YouTube 亦都有我哋嘅 info 啦，咁你可以揾到我哋嘅customer service 啊，咁你又可以 WhatsApp 啊，咁即係而家基本上咧都唔會有人咧同你喺電話度咧叫做吹水啦。點解咧？因為始終發現咧呢啲我哋都係要面對面咧，真係用一個時間啦，做一個 private consultation 啦，全方位咁了解啦你嘅情況嚇。咁啊，based on你個人唔同嘅情況咧，而做一個量身訂造嘅方案咧，先至咧真係能夠幫到你嘅嚇。咁啊今日咧就係你見到呢一啲唔知幾多個億嘅大富豪咁話説就説有啲錢冚唪唥已經入晒雪櫃㗎啦嚇，喐唔到㗎啦嚇。咁啊，當然啦，我唔知佢海外收埋咗幾多，呢啲唔關我事啦嚇。咁啊，但係如果我哋星斗市民啊，你話哇，原來第日真係你喺個後花園度種蒜頭嘅，都係為之危害國家安全喎，咁點算啊？咁你可能真係辛辛苦苦揾翻嚟嘅1000幾百萬，話多唔多，話少唔少，咁就冇晒㗎啦。即係唔係冇，總之咧就即係可能即係有危險啦嚇。咁因為好 exposed 㗎嘛。當你所有嘅錢或者你嘅身份，你只係可以喺香港住。可以喺呢一個同一個即係個 jurisdiction 啊管制嘅情況之下咧，我覺得你個風險就係非常之高啦嚇。今時今日即係我成日都講啊，就係陳志呢個例子啊，就係我哋當然啦，佢未俾人拉之前咧就大慈善家啦、大富豪啦嚇，拉咗之後而家就拜拜啦嚇。咁啊，之前我講緊10幾20年前咧，佢啊首先係一個中國人啦嚇，咁啊一個福建啊咁啊中國人啊闖咗去呢一個柬埔寨。
佢真係犀利啦，柬埔寨護照啦、香港身份證啦、英國護照啦Vanuatu 啦、Cyprus 啦仲有唔知邊度啊，網上見到都講緊5、6、7、8本㗎啦咁樣樣。咁啊銀行戶口，你就係見佢喺香港都唔知啫，有幾多間上市公司啊，有幾多咩啦咁。其實呢啲咧係真係而家已經唔係話去到佢哋啲大富豪先至要做㗎啦，普通市民咧真係只要你係即係有咁樣嘅sense 啦嚇，真係快少少咧就嚇馬上咧做呢一個行動啦。咁啊希望幫到你啦嚇。咁啊講到呢度都差唔多啦。咁啊記住支持我哋澳視環球啦，同埋香港元宇宙啦。咁啊揾我哋 CS 咧預約一個咧 private consultation 啦，到時咧同你慢慢再傾啦。Thank you，拜拜。